喂，hello，早晨，不是本地人二寶仔頻道。嗱，咁今日咧就去到邊度呢？咁今日我哋就去到呢一個叫做銅鑼灣嘅 Sogo 啦。咁 Sogo 裏邊有啲咩睇呢？咁啊，當然係有啲正嘢分享俾大家啦。嗱，咁我咧就嚟到呢一間叫做瑞聯嘅。咁呢間係賣乜嘢嘅呢？其實呢間咧就係一個叫做賣手錶嘅老品牌嚟嘅。咁主要咧就係有啲筍嘢介紹俾大家。咁我哋咧就過嚟呢度睇下有啲乜嘢筍嘢介紹先。咁呢間咧整體咧就有一間叫做老字號嘅錶鋪啦，咁亦都係正貨正牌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嚟睇下，我自己本身咧就比較中意波爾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波爾喺我人生入邊咧係應該係第一隻認識嘅瑞士牌子。咁佢呢度都有好多幾個唔同嘅款啦。嗱，咁我自己本身咧就比較特別中意呢一個款嘅。咁呢個款咧，佢個紋咧就叫做樹紋啦。咁我哋睇到都好有呢一個即係類似啲樹皮咁嘅呢一個錶盤啦。咁入邊咧都有啲日曆同埋呢一個星期嘅。咁佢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波爾咧佢自己本身咧就玩啲乜嘢咧？就玩啲氣燈嘅。咁點為之氣燈呢？嗱，我哋見到佢呢啲咪有綠色嘅氣燈一支支嘅。咁主要呢啲呢，就係自體發光嘅一個氣燈款。嗱，咁而家呢，呢一個波爾，我見到呢啲呢，全部呢都係有做緊呢個優惠。咁啊，平均都係萬零蚊。咁仲有呢，就係會有多呢一個6、8折。咁除咗呢一隻錶之外呢，我哋仲有啲乜嘢款呢？仲有呢一個就係彩色嘅。嗱，咁呢一個彩色嘅大家都可以睇下啦，彩虹燈。嗱，呢啲咧都係自體發光㗎。咁如果你話講想要啲有數字嘅，咁波爾呢啲咧都係應該適合大家㗎啦。嗱，咁講翻先，如果你話講瑞士錶咧，我就真係唔敢拋書包啦。但係講緊嘅就係介紹啲叫做優惠啦，或者係性價比高嘅俾大家咧。咁呢一個咧就真係可以考慮，可以入手。好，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款先。咁就有呢一個艾美呢一個牌子啦。諗佢自己本身咧款式咧呢度咧就雖然唔係話好多，但係咧佢有啲類似係啲比較經典款啦。咁就係啲格仔紋嘅呢一啲款，咁可能都會比較多人認識嘅。咁啊，除咗呢啲之外咧，都仲有做緊一個6折啦。咁然之後Hamilton 啦，嗱 Hamilton 咧，我之前就聽話咧。以前有個歌手喺外國非常之出名嘅貓王呢，其實佢都係戴緊呢一隻黑色呢隻嘅，我哋見到啦。咁當然呢隻唔係當年嗰隻啦，呢隻只不過係一個叫復刻翻出嚟，咁啊大家都當係可以認識下。咁如果話商務嘅話呢，就可以揀翻類似呢啲比較 old school 啲嘅，即係懷舊情味大啲嘅，咁就可以揀翻呢啲。咁佢嘅折扣呢，都係6折左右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先。咁呢一個係咩品牌呢？呢個就係叫做康斯丹嚇，咁佢都有啲商務㗎啦，有啲叫做鏤空機芯㗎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呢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咁呢隻 Chrono 呢都可以換錶帶嘅嚇。咁呢個價錢好似唔知2萬幾定係3萬幾，不過到時候你哋可以過嚟問下呢度啲同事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仲有呢一個梅花。嗱，梅花咧，其實佢哋自己以前咧比較多人中意咧，即係比較 hit 啲咧，就應該係呢一啲款啦。咁其實呢啲款咧就係佢哋自己嘅一啲自家機芯啦。咁我聽佢哋講咧都賣得好好嘅呢一啲款。咁如果你話講想要又唔想要類似好似潛水啲嘅，我想要玩 GMT 嘅，佢哋都有喎。GMT 款嘅就係呢啲啦。咁我哋都見到啦。紅色嗰支針呢，其實就係呢一個 GMT，即係24小時顯示。咁而佢嘅平常嘅大三針呢，都係12小時正常運作嘅。咁啊，再配翻一個7珠帶啦。咁亦都有女裝嘅喎。咁我哋都睇到啦。咁價錢呢，就唔特別講啦，大家都睇到嘅。咁呢個呢，有啲款呢都做緊6、5折啦，有啲呢就做緊8折嘅。嗱，咁除咗呢度之外呢，我哋都仲有好多呢一啲唔同嘅款。嗱，咁你就可以嚟翻咧呢一個叫做銅鑼灣 Sogo 嘅瑞聯，睇下呢度啲錶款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可以俾大家選擇。咁我都略略再同大家睇下，仲有啲乜嘢錶款可以介紹俾大家先。
呢一度嘅係乜嘢款咧？哇！真係花多眼亂啊！有 Oris 啦，然之後呢一個就唔知咩品牌啦，要問問先。我想問下呢一個係咩牌子啊？都做緊，哇！又做緊半價喎。哦，羅馬嚟嘅。羅馬。羅馬錶。哦，羅馬錶。羅馬錶瑞士嘅呢個。哦，OK，好。咁佢都有女裝啦。咁然之後就去到呢個 Rado 啦。嗱，Rado 其實佢本身咧就比較多即係比較出名咧，就係啲陶瓷錶。咁我哋都見到有啲男裝、女裝同埋啲超薄身嘅。嗱，咁如果你話想要送人啊，或者係啲即係送翻俾啲叫長輩嘅話咧，我相信後邊呢一啲咧都應該幾合適嘅，因為佢呢啲款都係啲比較我諗應該70、80、90年代好興嘅呢一啲款。咁呢個咧都做緊幾多折咧？7、5折。好。咁呢一隻石英錶，石英即係電子錶啦。咁佢本身咧就係陶瓷嘅，咁同埋咧佢就非常之薄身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即係呢個男女咧都啱戴。如果你話講真係玩 fashion 嘅話咧，其實呢啲款都幾正嘅。咁啊，除咗呢啲之外啦，咁你話啲真係送俾啲老人家嘅，咁可能呢啲款咧就會比較叫做情意結啲啦。我諗，因為我記得咧，以前我媽咧都有一個咁嘅款嘅，不過到最尾咧係因為好似俾人偷咗，所以咧就冇咗呢一個咁嘅款啦。其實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好，咁你再睇睇先。嗱，Longines啦，如果 Longines嘅話咧，我自己本身咧就可能會比較中意咧，就有啲比較叫做懷舊復古啲嘅。好似呢啲啦，咁就係復刻啲可能我諗80、90年代嗰啲款啊。嗱，呢度都有啲 Longines，咁都係做緊嘅一啲自己可以睇到啦，8折。咁啊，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仲有天梭都多款㗎，有啲計時啦，有啲雙模啦，哇，真係好多。好，我哋再放大睇下呢間鋪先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日咧過到嚟呢邊咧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啲瑞士錶有啲咩優惠啦，同埋有啲咩款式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，可以即刻嚟翻呢一個香港島嗰邊嘅銅鑼灣 SOGO 1樓，咁就係呢個瑞聯嘅一個老字號啦，正貨正牌嚇。咁如果你話講信心保證咧，我覺得喺一個百貨公司裏邊開得錶鋪嘅，咁都一定係信心保證㗎啦。咁所以都唔使擔心。哇，咁又差唔多係時候啦。咁記得大家過嚟呢邊留意下啦。又係時候同大家再見啦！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好，咁希望下一條片咧就帶大家去邊度咧？帶大家去睇下大家留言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再見咯。